大家好，星期二得到啊！今日系2020年12月2号，星期三。咁啊，最近咧，呢个叫做左派媒体 CNN 啊，好似食错药咁样喎。系嗱，因为咧 ，CNN 咧以往大家都知道咧，佢可以话系一个拜登嘅喉舌，系美国民主党嘅喉舌，系美国传统左派嘅喉舌，甚至乎 CNN 亦都做埋中共嘅喉舌。嗯，咁啊，最近咧。一連串的那些老闆個個都被他動暈了，又動拜登啦，跟住呢就要他的民主黨裡面的這個選舉失利啦，咁樣咁而家呢就輪到呢他的主子都動了，就是中共啦。是今天就爆了一個湖北省疾病防控中心呢117頁的機密文件，咁就涉嫌喺呢個中國當局隱瞞疫情。係嗱，呢樣嘢就全世界人都知㗎啦，其實隱瞞疫情係啦。咁啊，竟然咧就由 CNN 咧就去揭發呢件事。冇錯，不如講呢件事先，再去幫 CNN 研究佢發生咩事。好啊，嗱咁啊，呢個咧。他說武漢肺炎的疫情去年底日中國爆發之後迅速擴散全球，至今已經超過6343萬人感染，並奪走147萬條人命，國際上質疑及譴責中共當局隱匿消息導致疫情在全球失控的聲浪不曾間斷。儘管中國始終否認並堅稱以有效率和透明方式揭露信息，但是根據美國有線電視新聞網絡 CNN 取得的中國官方外泄117頁機密文件顯示，中國當局出於政治考慮隱匿疫情，並在疫情爆發初期處理失當。CNN 報導了，就披露今年2月10日中國領導人習近平現身北京，透過視訊連線替前線醫療人員打氣。當時呢中國官方通報新確診的病例是2478宗，但是根據湖北省病情預防疾病預防控制中心的外流文件，總共117頁那麼多就揭露出來，當日的確診數字是5918宗，是足足兩倍以上，是對外公佈的兩倍以上。這些文件涵蓋了2019年10月至今年4月的不完全時期，暴露出欠缺彈性的醫療體制，受制於從上而下的官僚和僵化程序，不足以應付這個新興的危機。湖北省當局還在報告上面註明內部文件請保密。好了，這些只是內部流通的機密文件顯示中國對外公佈的數字只是全部疫情的一部分，甚至乎是極少部分。好了，他又揭露了當局在疫情初期的幾個關鍵時刻呢存在明顯的失誤，並點出體制缺陷。其中一項驚人的數據顯示，地方診斷武漢肺炎病患速度是緩慢，而當局對外聲稱以有效率和透明的方式揭露信息，但是文件顯示了地方衛生當局嘅仰賴有瑕疵嘅檢測同埋通報機制。根據3月初一項文件顯示，從出現症狀到確診平均要23.3日。咁啊，專家咧就話俾 CNN 知道，呢個係大幅影響疫情監控同埋防疫措施。美國智庫外交關係協會啊，喺全球嘅公共衛生資深研究員叫黃炎忠一個內地人啦嚇，咁啊佢就表示啦。他們顯然是犯下錯誤，不只是處理這個新型病毒時會犯的錯，在處理疫情方面也都犯下官僚作風和政治考量的錯誤。根據知名學醫學期刊《刺針》刊載的一項研究，12月1日是湖北省武漢市首位已經知道這個病毒出現並出現症狀滿一週年。已經過了一年了，話咁快嚇！一年來，呢場喺全球蔓延嘅大流行疫情已經超過有6000多萬人感染，已經殺死咗147萬條人命啦！嚟呢啲人血債係由中國共產黨一手造成。儘管華府同埋布魯塞爾方面向北京施壓，要求中國配合世界衛生組織針對武漢肺炎疫情嘅起源調查，但係目前為止，國際專家取得湖北省醫療記錄和原始資料的管道有限。然而，根據 CNN 取得的機密文件，湖北在武漢肺炎疫情爆發之際，另一項公共危機，公共的衛生危機也都悄然出現了。
就係中國嘅流感病例暴增至前一年嘅20倍。嗯，原本已經不堪負荷嘅醫療體系，因此雪上加霜。嗱，呢波發生喺舊年12月份嘅大流呢個大流感，唔係流感大流行。嗱，根據呢個官方注記咧，唔單止喺武漢喎，附近嘅宜昌、咸宁市咧係更加嚴重嘅。呢個即係其實同我哋想像同分析一樣啦，一樣啦，根本冇可能咧，就喺一個咁腐朽嘅體制入邊咧，大陸不嬲出名就醫療差嘅，係啊，竟然就係全世界就係大爆發，你就同我哋講話你冇事好翻，仲要唔需要封關，係啊，限聚令都唔使啊，係啊，係原來有特別構造嘅香港人係嘛？係啊，個個有事，係你冇事。香港啊，跳下老母都會出事，嚇你哋就冇事嘅。香港佢餐廳四個人食飯就會確診㗎啦，兩個人唔會嘅，嚇。咁所以大家都諗一知咩事啦。冇錯啦，嗱，而且咧，世衛專家去到武漢想查呢個病毒嘅源頭，點知咧就俾人打咗夜總會，俾中共嘅外交官帶咗叫雞。咁咪結果感染埋咯。係啊，結果感染埋，結果咧翻咗去之後咧就確診啊，50幾人確診啊，搞到而家日內瓦嗰度啊。係嘛？咪抵死咯！呢班撚樣，喂！你班世衛啊，其實係一個幫兇嚟嘅，喺呢147條人7萬人命，要揾你哋血債血償啊！喂，真係你零錢都唔夠賠啊！話俾你聽啊，每人賠一忽肉啊，係咪先啊？咁好啦，嗱 ，CNN 咧繼續報導啦，呢啲文件啊由要求嘅匿名者、吹哨者提供。嗱，佢哋強調啦，佢哋任職於中國嘅醫療體系。基於愛國心的驅使下，才會向外提供這些事實的真相。同時，也是紀念這個直言不諱的同僚，包括李文亮醫生的吹哨人。這些外泄的文件，經過CNN委託6個獨立的專家確認內容是否屬實，其中一個與中國關係極為密切的專家指出了曾經在今年稍早的機密研究中心看過當中的部分報告，一名熟悉中國內部文件程序和歐洲安全的官員呢，也都向 CNN 證實這些檔案是真的。嗯，那 CNN 即是找人就 fact check 了，就認定了是真的。但是我們對在美國總統大選對 CNN 的所謂 fact check 呢，是 極保留，就是極之保留的。沒錯，甚至乎是 否定添。當然了，也都呢，即是站在一個某一個角度來說，我都有點擔心這份文件是否真的。是的，就是他說的數字其實都太少了。哦，是啊，因為呢以中國這樣的人口，中國這樣的衛生狀況，而且中國的醫療是這麼腐敗啊，簡直是。喂，大陸的醫療是全世界最惡劣的，他們為了賺錢是什麼都叫你打點滴， 收取很高昂的這個叫做吊鹽水的費用。而且他們是將，其實不只是打吊鹽水，他們是將藥直接打入你的血液裡面的，變成你就覺得打完之後特別好快，特別快好翻。問題就是這些會產生很多副作用，而且他們是為了賺錢，他們不惜就蹲症，小病就看成大病，大病就變絕症。咁啊，依個咧，病要動手術，係啦，動手術你就死得啦嚇。係啦，本身有個僆仔咧，27歲嘅，當時咧，如果佢去 Google 可以 search 到嘅話咧，其實佢係使200蚊咧就買藥已經可以搞掂噶啦。點知佢最終使曬佢27萬嘅積蓄，20幾萬積蓄使曬，最後係病死咗，係因為嗰個病症係變成無可挽救嘅絕症。嗯，由一個小病變成大病，大病變成冇得醫，最後使曬佢所有積蓄。而依個咧就係當時咧講咗一個臭名昭彰嘅呢個莆田系嘅個醫療集團。嗱，咁你諗下啦，大陸嗰種咁腐敗嘅醫療集團 ，S 兩棟乜撚嘢都係講錢嘅，而且咧仲要係屠盡你，係宰割你身邊任何一分肉嘅一個體制，點可能會咁少人確診啊？嗰個數字啊，成大2000倍，我哋都覺得好合理嘅。你諗下，中國係有啲咩嘢係會講真話嘅？死亡人數一定是造假的，係嘛？嗰啲咁嘅騙案又是造假的，貪官貪污的銀碼又是講就等講細4個0、5個0嘅，係嘛？明明你貪污幾百億，喐下都幾百億，又話貪污幾百萬，又話喺屋企揾到50萬現金充公咗，屌你講切衰你都冇人信嘅。每一次災難咧，即係死亡人數咧就係虛報嘅。係啊，咁啊每一樣嘢都係假，咁啊除咗呢、這個。
經濟效益咧，佢哋會吹大之外咧，係仲有佢個公司市值會吹大咧，就每一個數字都係向下壓嘅啫。冇錯啦，但係咁喎，當佢要求你籌款嘅時候咧，就講到好誇張喎。但當年大家有印象咧，汶川大地震啊，嗱當時咧嗰、那個叫做咧係好似係北川縣嘅縣嗰個縣長就出嚟講啊，係嘛？佢話淨係重建一個北川啊，都要1000億啊！喂，你人哋即刻磨下你，你個乜撚嘢緣啊？聽都未撚聽過，重建要1000億，你起白宮啊？咪想要錢嘛？想要錢嘅時候就會誇大嗰個數字。冇錯啦。死亡人數咧就永遠就將壓低，甚至乎就冇死人。冇錯啦。冇發生過任何事。冇錯啦。嗱，大陸咁多零確診，你信唔信啊？10多億人口你零確診，屌你到咩講都冇人信啦。根本你營造個美國就真，我哋一路都營住大陸，起碼都幾百萬人確診，最少係幾百萬人。冇可能你嗰個數字係少得過美國嘅，喂你嘅人口咁密集，美國都好疏嘅啲人口，係咪？喂3億多人口咁大嘅地方，有乜理由佢咁大規模確診而你哋冇份？喂你上海、廣州、北京、深圳，你啲人口唔稠密過係咪紐約啊？唔稠密過芝加哥啊？係咪？所以呢個根本唔合理嘅，佢哋報個數字出嚟。好啦，咁咪要講下到底點解 CNN 即係而家去褪台啦？係啊，我有啲睇法嘅。嗯。CNN 而家要扮翻一個，就係、是、正正要搣甩佢係拜登喉舌、民主黨喉舌，甚至乎係中共喉舌嘅呢個睇法。嗯。而實際上 CNN 我亦都唔認為佢完全係俾中共係操控嘅。嗯。嗱，我淨係覺得佢係幫兇啫。幫兇係。佢係未至於係完全受到中共操控，咁、嗯、所以佢當然就率先揾一啲佢可以攞嚟攻擊嘅對象攻擊啦，話翻俾無知嘅美國人聽，我係會攻擊中國大陸㗎。係，我係有公信力㗎。有報告我就爆㗎啦嚇，我有公信力咁啊，扮出翻嚟扮夠公信力啊嘛。嗯。啊，呢個就係我認為 CNN 而家做緊啲。哦，即係想補飛，想繼續呃人。尤其是攻擊中國，從來都係拜登嘅團隊扮緊嘅嘢嚟㗎啦。嗯。咁啊，點解會唔識用呢招啫？因為佢其實更加容易撇清關係㗎喎。嗯。同呢個拜登團隊。哦，咁啊更加似。拜登團隊就係一啲政治人物有 check record 嘅。嗯。啊，媒體本來都有 check record， 但係媒體可以佢可以用一個方法就係扮報導事實，就掩蓋咗其實佢一向係有 agenda 啊嘛。但係政治人物、官員就全部唔可以咁做嘅。嗯。你從來親開宗就親宗噶啦，永遠都親宗嘅。係啊，你嘅政策你會冇得解釋噶嘛，係咪先啊？係。啊，咁啊，拜登嘅政策亦都係啦，佢一路以嚟咧都係要中共咧。就要求中共呢個係信守承諾，喂！依嘢講咗幾十年啦，從來都唔信守噶啦，係咪？邊個信你啊？嗱，咁啊，今次咧 CNN 咧，其實佢嘅舉動咧，都證明而家嚟緊嗰個總統寶座，拜登係坐唔穩啊！好明顯，好明顯，佢 feel 到有啲唔妥嘅，即係又係分散投資啦，開始要係啦，開始要補飛啦，開始要對沖啦，做啲咁呢個係一個好兆頭。都係一個好兆頭，所以點解我哋話今日係幫拜登倒數定差唔多啦？係啦，拜登嘅倒數12天啊，我哋每日都同佢倒數一次嚇。好，今日呢節時間講住咁多先。好，拜拜。拜拜。